個人感覺上係保養得唔錯嘅，同埋佢每間房都另外油咗好花嘅顏色咯嚇，有色彩多嘅朋友肯定就好中意嘅。咁我哋睇一睇呢個景都靚㗎，唔會有遮擋。咁我哋咧睇一睇呢個房間先。房間每個房間嘅景色，我感覺上係非常之靚仔嚟。樓下係田園風，遠處係個山景。今日嘅天氣其實係落雨加陰天，有冇睇到啊？嗰啲雲朵喺度啊，好靚啊！大家好，我係實領銀吞經紀人 Helen， 而家係三期最熱鬧商業嘅呢一個地方啦。今日分享嗰個單位咧係愛琴海隔離海月灣嘅小區，即係三期嘅第3個小區㗎。咁我哋分享嗰個單位2套房都係84平方，睇田園風喎。咁平時我哋睇嘅都係海景，今日睇嘅話咧係特別唔一樣嘅田園風。30萬咧就可以買到一個高層睇田園風嘅3房，視野非常開揚，唔使擔心屋企門前咧會有遮擋嘅。咁我哋咧呢2套房咧都可以同人哋去賞會下，首期88000咧就 OK 噶啦。我而家企緊嘅呢個位置，到我哋嘅屋苑行路咧係5分鐘嘅距離就可以行到喎。咁平時坐車嘅地方咧就係喺藍色南巴嗰個位置，有一個京橋巴士喺嗰度上落車，然後行翻屋企係5分鐘嘅時間。隔離嗰部係藍色嘅免費樓巴，可以穿梭成個十里銀灘嘅嚇。咁海月灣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好處就係屋企樓下有阿婆個市場，同埋有錢大媽，包括樓下都係非常之多食嘅地方嘅。OK， 咁咧我哋就飛一飛航拍俾大家睇一睇周邊嘅環境，然後再去睇樓先。繁星流動，和你同路，從不相識開始心接近，默默以真摯待人，人生如夢，朋友。OK， 觀眾朋友，我哋先嚟到第1套房，望一望出邊個景色先。買呢度咧，你就唔使擔心呢一邊會有遮擋喎，因為樓下嘅呢一些田咧，佢係已經係定為農田保護區，佢唔俾起樓噶啦。但換一句話，起樓而家啲行情唔好，點去起樓啊？係咪啊？呢一套房咧係84個積嘅3房2廳1個洗手間，成間屋咧業主都係另外油咗個藝術油漆㗎，唔係藝術漆。咁呢一套房可以話係拎包入住啦，又可以話自己執一執啦，就睇翻你嘅追求係點樣㗎嚇。嚟門口開始講，3部電梯，一共係8戶單位。咁我哋而家咧係喺25樓嘅，25樓樓層都係好正嘅喎。咁入門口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小區，係我哋門嘅大門。呢個門新唔新潮啊？唔緊要。揾 Helen 買房送個智能密碼鎖俾你，呢個就唔使擔心啦嚇。咁我哋係呢一個咧係我哋有護花園，咁我哋嘅牆面可以睇一睇，佢係嗰種黃色嘅呢一個小塊嘅瓷磚嘅。咁最尾咧有俾一個好靚仔嘅瓷磚俾大家睇一睇。如果你想油成咁咧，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我哋呢度大概有6個平方啦。咁呢度個業主封窗咧，點解冇封窗嘅？要自己封窗，2000蚊搞掂啦嚇。天然氣用明火去煮飯，熱水器呢啲都有晒嘅。咁我哋可以到時喺呢一個位置做翻個定制嘅係櫃。地板都好靚仔㗎，呢一個大理石加60×60嘅地磚，呢個係地磚嚟嘅嚇。咁呢個位置可以做翻個櫃仔。咁我哋嘅客廳咧係油咗呢一種灰色嘅喎，呢幾年比較興嘅灰色。睇睇個廚房先。呢邊嘅廚房係望出去個景色咧，其實就係睇到阿婆個市場嘅。咁我哋洗手台、抽油煙機、煮食爐、消毒碗櫃呢啲都有晒。抽油煙機好乾淨，同埋上下嘅櫃仔都好乾淨。呢邊望翻過嚟可以擺一個大少少嘅雪櫃。呢個雪櫃我諗我哋都係唔要噶啦嚇。我哋睇一睇上方個燈，有一種係復古風嘅燈啊！
嚇，中意就留低，唔中意就送俾人啦。呢個燈咧，亦都係我覺得係矮咗少少，咁點算啊？可以調噶，叫個師傅咧拆落嚟，剪咗佢，然後駁上去，咁我哋就可以抬高少少啦。如果唔係食飯嗰陣時咧，我覺得唔係特別方便咯。我唔知啊，我冇用過呢一種燈，我感覺啊嚇。OK， 3米嘅開間，粉紅色嘅梳化，有啲邋遢，可以作為可以抌咗佢噶啦嚇。唔知係咪佢係包咗邊嘅嚇？咁我覺得呢個梳化咧係比較揀人啲嘅。如果係女仔嘅話咧就好中意，如果係一個家庭嚟講咧就唔一定中意。睇翻我哋自己唔緊要嘅。嚟再睇一睇電視櫃冇電視，夏普啊，我唔係好記得呢個牌子嚇。總之唔係好大部啦，50寸嘅電視而家都係興65寸啊、75寸嗰啲電視噶啦啊。OK， 望一望個房間先。呢3間房咧，整體嚟講，個人感覺上係保養得唔錯嘅，同埋佢每間房都另外油咗好花嘅顏色咯嚇。有色彩多嘅朋友肯定就好中意嘅。咁我哋睇一睇呢個景都靚㗎，唔會有遮擋。我哋呢一層樓咧點樣都擋唔到㗎啦嚇。咁個窗一開咧，其實都係非常之扯風嘅喎。哎呀，唔記得俾大家睇一睇個朝向先。嗱，個朝向咧係朝東向嘅呢一間房。呢間房係朝東向嘅，有個空調，有個燈，有個1.5米嘅床。啲床咧係比較新淨少少，但呢個衣櫃我頭先已經睇咗啦。你睇下，會喐㗎，會喐㗎，所以呢個衣櫃都要唔到㗎啦。呢個梳化咧算好乾淨嚇，但係我感覺上好似冇咩地方擺，除非擺咗小房間嗰度去啦。睇一睇沖涼房。呢個沖涼房好乾淨，白色嘅。呢個瓷磚都好舒服。而家試唔到水，冇咗水。但係呢一種嘅趟門咧，我建議可以換呢一種推趟門，2000零蚊可以換一個趟門。第一安全，第二個比較好用少少。坐廁、洗手台、鏡面櫃呢一啲燈都係冇問題嚇，感覺上咧係好正嘅。呢啲 OK 嘅。睇下第二個房間。應該係嗰個梳化先買，然後買咗呢一個。咁呢個咧係咪梳化床啊？有少少似係梳化床啊嚇。咁呢度咧，唔係梳化床。陣間我扣翻去啊，佢可以扣翻去嘅。OK， 先望喺度先。咁我哋望一望呢個景色先嚇。打開個窗感受下。開唔到嘅。好，我哋唔打開先，開咗個窗，早上個太陽都係直接照入嚟噶啦嚇。呢度就偏少少東北向，望一望啊。嚟呢間房咧唔係好大嚇，6個平方左右。呢個係粉紅色女仔房間嘅顏色，可以作為一個衣帽間麻雀房或者點都得啊。我哋再睇一睇。呢間房咧，佢係隻床咁擺嘅。陣間我哋睇另外一間咧，隻床唔係咁擺嘅，1.5米嘅床，窗口好大，衣櫃 OK 咯，擺喺小房間嗰度咯。主人房嘅話，呢個衣櫃就唔係好用嘅。牆面咧係油咗呢一種藍色嘅嚇，上邊係天花就好乾淨嘅。咁個窗簾咧，我哋都要換晒㗎啦。咁呢一間屋嘅窗簾咧，全屋去換咧都係千零蚊可以搞掂啊，包埋去度尺寸啦，同埋咧上門安裝啦嚇，售後服務呢啲都係冇問題嘅。我哋睇一睇呢個地板咧就有少少翹起身啦嚇。呢個地板咧有少少翹起身啦，咁冇得講噶，因為呢度嘅交樓時間係15、16年左右嘅時間，多多少少都係有啲問題嘅嚇。OK， 睇一睇個陽台先。呢個陽台咧，呢個晾衣架咧甩咗，要抌咋啦嚇，唔緊要，Helen 會幫大家去整好嘅。再欣賞下呢個景色先，睇一睇呢個景。OK， 陽台有部洗衣機。洗衣機都可以退休啦，呢個洗衣機係可以嘅牌子，幾百蚊買翻嚟嘅，咁都係舊咗。而家買嗰隻大眼雞，帶埋烘乾功能都係1300咋，12公斤嗰隻嚇，就好好用嘅。咁我哋望出去前邊咧係
碧桂園嘅第7期啊，半海雲山嗰邊嚇，咁嗰邊咧就隔涉咗少少嘅，都係冇咩細單位賣緊㗎啦。對面嗰個小區係三林海，三林海咧都有幾棟係睇呢一隻團圓風嘅，但3期嚟講，海月灣就得呢幾棟，3棟19、20、21呢3棟咧係睇呢一邊嘅團圓風，而且唔係每一個單位都係睇團圓風㗎喎。OK，我哋睇完咗呢一套房，咁呢套房咧個業主係有爭銀行嘅錢嘅，呢套房咧爭幾萬蚊嚇，佢會自己去還啦。咁而家佢個總價咧係318000，就可以擁有呢一套單位咯喎。咁呢套單位咧，我哋仲有一套可以去對比一下喺隔離嘅3單元啦，即係更近我哋小區嘅小門口嗰度嚇，兩套房對比下，睇下大家中意邊度。睇到呢度記得幫 Helen 訂閱一下，中意呢套房嘅話。沿途與他車廂中私奔般戀愛，再擠迫都不放開，祈求在路上沒任何的阻礙，令愉快旅程變悲哀。連續2次綠燈都過度了，與他在外幾公里。當這盞燈轉紅便會別離，憑運氣決定我生死，祈求天地放過一雙戀人，怕發生的永遠別發生，從來未順利遇上好景降臨，如何能重拾信心？祈求天父做10分鐘好人，賜我他的吻，如憐憫罪人。我愛主，同時亦愛一位世人，祈求沿途未變心，請給我護蔭。為了他不懂禱告，都敢禱告，誰願眷顧？OK，嚟到第2套單位咯喎，咁呢個單位佢係封咗個窗嘅，咁個感覺上咧就係乾淨啲，間屋內籠嚇，但係咧就呼吸唔到出邊嘅呢一個新鮮嘅空氣。睇下每個人嘅需求都係唔一樣，同樣嘅面積84平方，咁呢個單位咧你可以當佢係吉屋咁去買翻。咁睇完呢一間屋咧，我哋陣間再去睇一睇我哋樓下有一套房正在裝修嘅，大概可以睇一睇佢第日裝修咗之後咧個款式係點樣嘅嚇。咁我哋由門口開始睇翻下先，有冇發覺呢棟樓咧同其他棟數係唔一樣嘅？啲地板啲顏色同埋啲門嘅顏色都係唔一樣嘅嚇。咁入嚟咧，業主換咗呢一隻智能密碼鎖。地板咧呢度好奇怪，唔知點解會咁嘅佢冇瓷磚嘅喎。呢個佢係整咗呢種藍色嘅膠，然後下方咧我研究咗下，佢入邊咧係毛坯嚟嘅就要我哋自己去整一整。咁上方咧甩咗皮，就係叫個師傅去全屋去油翻晒。呢度咧佢封窗係自己封咗個窗嘅嚇。咁呢個窗咧，呢度有個紗窗網去搣咗佢，然後咧去隔離嗰度買翻一個150蚊嘅呢一隻推拉紗窗門就 OK 啦。封窗啦，呢度咧都要2000零蚊去整嘅。呢個咧係插卡嘅天然氣嚇。OK，咁我哋再行過嚟睇一睇，同樣啦。呢邊咧門身後方佢係可以做翻個櫃仔嘅。咁入嚟呢個位置睇翻我哋嘅廚房乾唔乾淨先？入嚟睇到咧，其實個廚房係比較邋遢少少噶啦。抽油煙機咧都未洗乾淨啦，有煮食爐啦、消毒碗櫃啦，同埋呢個門咧係爛咗一塊嘅。咁呢度望出去係可以睇到團圓風，包括咧係可以睇到呢個係阿婆個市場嚇。所以我哋出入門口呢度有個門口出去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喎。咁呢度擺翻個雪櫃個位置其實都係 OK 嚇。咁 OK，咁我哋過嚟睇一睇，好奇怪嗬？呢個要住搞咩啊？你睇下上邊咧，佢整咗個不鏽鋼，咁我哋第日如果係要
全身去整間個屋咧，油翻個油漆咧，其實就係8000零蚊左右，可以全屋油藝術漆，即係我成日講嘅防刮花、防潮、防發霉嘅嗰一種材質嚟嘅，佢就唔係普通嘅油漆啦嚇，包括後尾呢一啲轉窿呢一啲咧，全部都會修復好俾到大家。咁呢一啲家私咧，呢個梳化感覺上還算 OK 嘅，同埋呢個雪櫃咧係美的嘅牌子嚟㗎嚇，有少少舊可以換咗佢啦，唔要噶啦。開間咧同樣係3米嘅開間，咁我哋咧睇一睇呢個房間先。每個房間嘅景色，我感覺上係非常之靚仔嚟。樓下係田園風，遠處係個山景。今日嘅天氣其實係落雨加陰天，有冇睇到啊？嗰啲雲朵喺度啊，好靚啊！咁同埋咧，呢個業主佢好細心咁，呢度咧係加咗呢個防水條嘅擋水條，咁落雨嗰陣時咧就唔會撇落嚟嚇。咁我哋過嚟望一望啊！呢邊咧就可以好清晰咁睇到阿婆個市場，同埋樓下食鋪，同埋樓下咧有一個斑馬線，呢個位置係我哋小區嘅側門口，所以我哋呢一棟樓就非常之近小區嘅大門口嚇。咁我哋再望一望呢一隻嘅地板係淺防木紋嘅呢個木板嚟嘅。咁如果3間房要換咧，大概係8000蚊左右，可以換一個瓷磚嚇，可以換翻類似呢種瓷磚。咁沖涼房我哋望一望呢度咧，同埋咧我哋嘅坐廁同埋鏡面櫃呢一些咧，全部都係做好晒嘅。咁睇一睇中間嘅呢一間房先。中間嘅呢個房間，頭先我哋講咗，就可以忽略唔睇噶啦。因為如果係買呢一間屋，都要去重新去油一油個牆面嚇。咁我哋望一望呢個景色都好靚仔噶。最緊要咧，我哋可以睇一睇廁所隔離呢個位置呢個書台唔關我事噶，佢本身係爛噶，想移開嚟俾大家睇一睇下。咁樣睇咧係冇睇到有反揀嘅，但係門後方呢度咧係甩咗個皮嚇，但係唔係反揀，唔係滲水嘅情形發生。如果擔心呢一塊全部可以剷咗佢，做翻個防水嘅，睇一睇主人房呢個門有冇覺得個顏色同迎海南迎海北嗰個門嘅顏色係好，即係比較好睇啲咯。我哋可以參照下呢一個設計。呢度做一排嘅衣櫃，呢個衣櫃係55公分咁深度啦，所以咧我哋呢一邊咧，如果係做衣櫃，可以參考下呢一個長度嚇。牀咧係咁擺嘅，1.8米嘅床。然後咧呢邊咧有冇發覺呢個窗台啊？呢個位置好多時候係到呢個位嘅，但係咧我哋呢個窗口咧比較闊落少少，所以我哋嘅視野咧就非常之開揚嚇。咁我哋望一望呢度個景色，非常之靚仔嚇，望出個景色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好，咁我哋再出嚟陽台望一望，買呢一間屋咧我哋就係睇講啲。我買呢一間屋咧，我哋就係睇呢一個窗外嘅景色係如何嘅。咁屋企入邊咧，你肯定就要裝修噶啦。如果想話拎包入住，咁呢一套房咧就真係唔係好啱大家嚇。睇翻下我哋呢一隻陽台先，陽台大概係有七個平方左右，6到7個平方。上邊咧都係甩咗皮噶啦。頭先都講咗8000蚊左右咧可以整埋一個藝術漆，所以呢個都唔係問題嚇。OK，講翻下呢套房先。咁我哋如果另外要做啲封窗封靚仔啲落地嗰啲咧，都係8000零蚊、9000蚊左右可以搞掂。喺3期買嘅就係佢嘅方便啦。OK，呢一套房睇完咗，個價錢咧係30萬就可以擁有呢一套房噶嚇。咁呢套房咧同頭先嗰套對比，我哋先去睇翻下樓下咧仲有一個裝修，我哋可以睇一睇佢嘅牆面係點樣。呢套房紅本在手，30萬就可以擁有，業主實收30萬嚇。OK，我哋落去睇一睇樓下嗰個裝修。為何男孩
到這副德性，沒法忍受慾望停定。年輕要任性，愛出要盡興，熱戀也像驅車過境。好好觀光，親手攝影，抱抱陌生的背影，然後你繼續行程，換遍每座城，護照裏蓋上角色簽證，遊客是你，風景是我，無法避免讓你經過，尚未預期盛放，有人預期過路，情人預期相愛，直到分開，就像命書中批過，在最後都化作烏有，但那天曾實在華麗地邂逅，早發生過，好等你繼續走。OK，頭先咧我哋講緊係喺樓上，而家喺樓下少少，咁啱係我業主裝修嘅呢一套房，咁佢而家係未裝修好嘅，咁我哋睇一睇呢個外立面咧，油咗呢一種基底漆，係咪舒服好多啊？個感覺上呢種基底漆咧，佢係有防刮花啦、防潮啦，同埋咧落雨天都唔驚會撇水嘅呢一種材質嚟嘅話，相當於咧係地下停車場嗰種環氧地平漆嗰種材料係差唔多㗎嚇。咁佢之前呢度咧都有少少甩咗嘅，咁而家個師傅全部都喺度整緊啦。咁 OK，咁我哋入門呢度佢都係整咗，但係而家仲未完全整好嚇。咁大家可以做翻個參考。我哋入嚟門嗰個位置咧，佢都係油咗呢一種嘅材質嘅喎。咁我哋再行過嚟睇一睇嚇，呢個師傅而家佢整緊修補緊同埋整緊佢嘅藝術漆嘅。OK，咁我哋咧再望一望入門口嘅呢一個位置，佢都係整咗呢一種基底漆，係咪好靚仔咧？咁掃一掃俾大家睇一睇，成個白色係非常之正嘅。好，咁我哋睇咗呢兩套房，咁我哋落去一樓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好，觀眾朋友，我哋頭先咧係睇咗21棟嘅3單元同埋2單元啦。咁我哋前邊睇一睇，有個紅色嘅招牌嗰個位置係我哋小區側門嘅出入口，出去咧就係阿婆個市場喎嚇。咁我哋出入咧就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邊講邊同大家講翻下，呢個小區嘅環境係好正嘅。咁呢邊咧睇到好多一包一包黑色嘅呢啲垃圾袋咧，係業主唔係物業咧整咗啲維修嗰啲草啊，所以我哋睇到成個小區咧啲綠化係做得非常之正嘅，有地下停車場同埋物業費呢邊管理都非常之好。OK， 講翻個重點先，兩套房相差18000，如果想拎包入住就揀第一套，如果想我都係隨便，即係我都係中意自己執一執嘅話咧，就揀翻第二套嘅喎。兩套房咧個樓層咧都係高層嘅，兩邊咧都係望個團圓坊，就係第二套房咧就係冇咁乾淨少少下，都係要執，但係相差18000之間，我自己係咪可以整得好靚仔咧嚇？咁就要睇翻你自己親自過嚟睇，因為視頻上邊睇咧係睇唔出㗎。最緊要咧記得要揾Helen啦。好啦。咁呢兩套房我哋就分享到呢一度。咁除咗呢個3房之外，我哋都有2房嘅睇團圓坊嘅呢一啲單位，總價咧係23萬到27萬之間。2房團圓坊嘅景色，似乎於你望出個樓層高低啊，內籠嘅裝修係點樣，業主放出去嘅價錢都唔一樣嚇。OK， 記得幫 Helen 訂閱一下啦喎，或者點個 like 或者係評論一下，多謝你哋嘅支持。咁同 Helen 睇房完全唔需要壓力，車接車送。同埋包埋個餐，我哋每日都喺蓮塘口岸專車接送你哋過嚟睇樓㗎。睇完呢一集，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